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堂咧就同大家講講皮革油性修補填充膏嘅用途嘅。咁佢個名叫油性啦，當然就話要嚟修復一啲好嚴重嘅破損而有油性嘅，比較有彈性嘅，冇咁容易爛嘅咁樣。睇少少例子啦。譬如呢個梳化啦，表面咧就好多磨損啦，咁就需要用到呢個產品啦。例如呢個啦係手腕啦，嗰個手腕邊啦。我都攞咗例子嚟嘅。譬如呢個啦，手腕邊咧就用咗呢個油性填充膏咧，好有油性嘅，即係唔易爛嘅。佢個好處就係咁樣嘅。仲有咧就係譬如呢個係 LV 嘅一個手袋啦，嗰個邊啦，手袋邊咧就磨損咗咧，就係用呢個，亦都係用呢個油性填充膏咧補咗佢，再補翻色嘅。仲有啦，呢個漆皮啦，漆皮兩邊啦，因為成日咁樣打開啦，同埋摩擦啦，爛咗啦，又係用呢個油性填充膏嘅。OK，大家嚟睇睇咧點樣搽呢個油性填充膏咯喎。用油畫刀啦，搽上皮革表面啦，將佢平均咁樣抹開啦。最重要咧就話啲龜裂嘅地方咧搽到上去。搽完之後咧就風筒吹乾，大約吹咧就大約5分鐘到嘅。一定要充分吹乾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裂㗎啦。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